我又有啲信心，有一天可能有機會爭下獎嘅。但係我本身諗住呢個信心可能係50歲度啦。哇！突然間竟然有提名，係一件好震撼嘅事咯。我覺得係好多樣唔同嘅挑戰啦。嗰陣冇呢個腦部嘅空間去諗咁遠嘅嘢。希望而家一啲提名同獎項係可以回歸翻去電影本身，令到更多觀眾接觸到呢個戲嘅佢故事本身表達緊嘅主題，一種自我嘅認識一個尋找嘅過程呢樣嘢，我希望能夠令更多觀眾可以接觸到呢樣嘢。